李小龍我好細個識嘅，一路細個玩就6、7歲，即係嗰陣時又咩都跟住佢學，拍完戲就喺屋企練下嘢啊，玩下教我哋好多嘢。我試過3個月見唔到張床，即係早班係一部戲，中午一部戲，夜晚一部戲，3部戲連續喺邵氏連續拍都試過，都係主角角。我師傅咁犀利嗰個一人，咁都可以走得喎，係好突然，即係我都唔信。其實咧，我就喺68年入行嘅，咁啊之前咧我都有即係跟我媽咪去拍戲嘅，咁啊即係已經好中意呢個行業。見到好多前輩啦，即係李海泉啊、李小龍啊咁。李小龍我好細個識嘅，一路細個玩就6、7歲，佢係16、17歲，大我10年啦佢。自從李小龍出現咧，佢翻嚟香港拍70年拍第一部《唐山大兄》咧，咁我咧又見翻李小龍喎，我師傅喎，咁啊就喺幕前啦，第一部戲拍做反派 Big Boss 個仔，咁啊同佢有對打嘅，因為我嗰陣時係僆仔嗰陣時打五形八卦、12潭腿啊，最多就學空手道，同洪金寶啊、劉小龍佢哋一齊喺工人樓度學嘅，我哋做左教。咁嗰陣時咧就何謂咧就話：喂，你又識打，李小龍又啱啱翻嚟係打得嘅，咁你同佢做對手啦，拍下戲啦，第一次喺幕前啦，咁第一次。即係大家好耐冇見，再見翻好開心啦咁啊！佢係叫做唐龍，你哋自我介紹啦。誒，我叫 Tony 啊！一見到我，喂，你係打拳啊？我係啊，我好崇拜你嘅，都喺電視睇過先有。佢話得，打你啊！俾我練下先啦，講俾你聽點樣打咩乜。咁啊，然之後第一句就講我聽，你啱啱嘅我空手道咯。Forget about your classical karate，即係唔好，即係唔好太公式化。咁跟我學啦，唔好打空手道啦。就除咗打拳之外咧，就係教我演戲嘅。咁我記得有一次係好笑嘅啫，打 ending，同佢對打咁，佢打死我咁啊！我係飲咗啲血漿嘅，即係要中拳嘔血㗎嘛。咁嗰陣時僆仔第一次拍戲嘅，喂，吐血啊！飲晒咯，即係飲咗。即係嗰陣時就咩都跟住佢學，翻嚟香港部戲我都有份嘅。咁翻嚟香港啊，就日日去佢屋企咯，拍完戲就喺屋企練下嘢啊，玩下教我哋好多嘢咁咯。嗰陣時嘅生活就影響得大啦，即係大部分都喺片場嘅。我試過3個月見唔到張床，即係早班係一部戲，中午一部戲，夜晚一部戲，3部戲連續喺邵氏連續拍都試過，都係主角角，即係企住都可以瞓着嘅。咁我記得我哋對打戲咧，我同徐少強對打，佢兩個坐住喺度，武術指導度完嘢10幾招，咁我哋兩個坐喺度，唔起身練嘅，就低頭站腳啊，跳起做嘢咩，但係兩個咁度記咗之後，拍啦喂！咁上去拍㗎啦，唔度嘅，即係咁。我試過拍家良師傅嘅戲，30幾招揸個大關刀，打咗幾個之後咧，咁我哋放食飯。阿永啊，夾餸啊，唔好淨係哇，揸唔到筷子，打個關刀打完，我都揸唔到筷子啊，大佬咁樣。咁你話攰到點樣？同我哋熟悉到點樣咧？你話對自己嘅影響咧，就係話你覺得喂好有滿足感，好努力嘅藝人有好多，有機會嘅咧，即係人人都認同嘅咧，冇乜幾個。咁我係好幸運啦，嗰陣時喺嘉禾入咗邵氏嗰段時間，我係拍咗好多部主角嘅戲。都好多人認同我嘅，尤其是係乾隆王啦、陸小鳳啦，好多電影。後期咧有得跟揾我咧，就拍秦始皇啦，即係入電影轉電視啦，應該就係更多啲人識啦喺電視。而家電影圈裏邊啊，中國人嚇
又可以同佢對打，又可以同佢演文戲，只有剩翻我一個。即係佢對我咁樣走咗咧，對我都好大影響嘅，係好突然，即係我都唔信。佢又話嗰啲佢做導演揾我做主角嘅，我師傅咁犀利嗰個一人，咁都可以走得。你哋記住啊，中國人唔係病夫。我覺得佢係我超級偶像嚟嘅，所以我都有頹廢咗嘅。不過後期因為拍戲，我有拍武打嘢咩，即係普普通通都仲練翻下咁解。我而家都打㗎，有戲團我就會拍㗎啦。唔係你俾人打，人打你㗎啦，一樣嘅。我覺得冇咩所謂，但係就即係啱嗰個劇情咁啊可以做。所以你將佢哋賣俾啲差人，同時又想攞埋賭場個筆。最後個故仔唔係咁樣，個女人開槍對我唔係成日拍打戲㗎，好多文片我都拍㗎。嗱，我做嘅老少平安同梅菜扣肉，今日大家真正認真咁試下，得唔得啊？好，呢個戲我覺得幾好嘅，一個煮嘢嘅人，一個女有段感情有嘢咁，即係我覺得幾人性嘅立體咯。家家戶戶都有可能會發生嘅嘢。呢部戲好喎，我覺得我本人我好中意啊！即係我咧就永遠唔退休嘅，有喜歡或者需要我嘅角色，我一定會演。電影俾我嚟講咧，就係等於一個人生好深入人哋成個人嘅精神上邊嘅。會唔會太鹹啊？好。我有女有仔3個，咁我自己都好開心㗎啦。咁仲有個孫，嗰陣時咧就後生啊，做好多決定衝動，冇諗嘢。俾我重新嚟過咧，我唔會喺感情上邊放得咁多嘢。嗰陣時都即係好好嘅機會嘅時候，我係錯過咗嘅。到而家呢把年紀啦，咁我就係好希望喺嗰啲徒弟徒孫裏邊，想學習演戲嘅新人，俾佢哋有演戲嘅機會，希望可以推到好多以後人所認識嘅龍仔、李小龍、龍仔龍女出嚟，咁咧就一路將武術啊、功夫啊發揚光大。